影相靚，影相好靚。哇！嗰粒冰好大，啲音樂好勁啊！唔知出唔出到街啊？哦，哇！好熱啊！真係好方便而家，切埋送埋嚟。佢個牛肉咧，佢啲牛展嚟㗎，而且部位仲幾靚添。係啊，同埋佢價錢一啲都唔貴，佢只需要2蚊。嗱，呢條係1蚊，呢條俾我咬咗啖咧，未咬之前都係1蚊。我嚟到晚上，而家已經過咗8點啦，我坐地鐵過對面江，咁啊呢個叫滕王閣站。哇！離滕王閣咧其實有啲遠嘅呢個地鐵站。嗰個酒店咧正就喺旅遊區嗰度，哇！好繁忙嘅。呢個時間段地鐵應該人不多吧嚇？呢個1號線啊，要行落去㗎啦嚇。南昌地鐵站外邊嘅靜鬼英英，我都以為自己去錯地方，俾人呃咗，佢哋放晒嘢，唔係喎，嚟到呢邊，哇咁多人嘅喎，都係啲家庭客啊，帶啲小朋友嚟行，同埋咧最大嘅原因咧天氣熱啊，所以而家先至嚟嘅，喺度坐地鐵過江，其實咧打車係會快好多嘅，快3倍時間啦，15分鐘就到。不過都嚟坐下地鐵咁啦，因為聽朝我應該係唔會坐地鐵嘅嚇。同埋暫時留意到地鐵站咧，其實廣告唔係太多，即係當地文旅呢啲宣傳嘅就梗係有㗎啦。呢個咁靚嘅夜市喺邊度啊？醒金塔歷史文化區夜市，一條繩嘅繩啊嚇，咁嘅噃。咁啊再落去咧就係月台嚟嘅啦，哇！真係超級多人啊，包括個酒店都係。啲車停到前台 reception 嗰個姐姐佢話：如果你架車開出去冇位㗎啦，係啊咁講喎。咁佢都冇呃我嘅，喺呢邊應該喺呢邊喎，上咗先算啦。冇錯，我去到地鐵大廈站落車啊嚇，同埋車廂真係超級多人，都係遊客為主嘅，遊客啊，呢啲唔係寫字樓收工嘅人啊嚇。哇！會唔會多人過而家喺深圳地鐵咧？真係唔出奇喎嚇，某啲站啦嚇。請上車的乘客往車廂中走。啲燈都幾暗嘅，因為佢可能係架舊啲嘅車廂啊，氣都舊嘅。地鐵線路都幾多㗎，誇張啊！呢個站咁多人落車嘅，是為了什麼咧？呢度有好大旅遊景點，雖然多人唔過北京路啊嚇。同我哋翻到廣州西門口嗰啲差唔多樣嘅啫，都係遊客居多㗎啦。睇上去都唔似寫字樓工啦，嗬！話要跑㗎喎，咁嘅咩？唔通坐船過海？哇！好犀利啊！咁我未見過喺地鐵站呢個鐘數啊嚇，會咁樣啊？呢個係地鐵轉乘站嚟㗎，咁我查到要3號口出啦，3號口喺呢邊啊，換乘站都係多人㗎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嘅羊城通喺呢度啊，都係可以拍卡出到嘅，咁啊 WeChat 嗰啲都得嘅，出到啦嚇。3號口，咁啊出咗去咧，仲要行10幾分鐘㗎，因為其實兩個地方咧幾近㗎，即係隔住個江。金融大街，地鐵啊，下邊都係呢啲咁樣嘅。呢個夠唔夠長沙旺啊嘛？梗係唔夠喎。長沙係旅遊大城嚟㗎嘛。我去緊一個叫做萬象天地嘅地方，男士髮型，但冇乜人。呢度出去。嗱，仲有咧外省啊，上次咧我哋去福州都係咁嘅，佢哋咧好中意用呢種簾㗎。因為擋冷氣咧，天氣凍咧擋風咯。我哋廣東會少啲㗎，係咪？深圳都少嘅。手扶梯，覺得又肚餓啦嚇。咁我喺嗰度睇咗幾間餐廳都唔錯，當然要去到睇下有冇人，會唔會太多人冇位要等位嗰啲就不必，同埋冷氣其他都係次要嘅。咁啊睇咗幾間都唔錯嘅，同埋最好唔好咁辣啦嚇。嗰啲商場咧唔會啊喺地鐵站上蓋啊，如果有嘅咧一定好旺啊。商場多㗎，早知過嚟住呢間漢庭啦，頂吉之酒店。嗱，如果係住多晚嘅咧，我係想搬個酒店過嚟啊，睇下夫人點啊嚇。我哋嘅計劃係聽晚仲喺度住多晚嘅，
係啦，咁啊咧夫人聽晚5點鐘嚟到啊嘛，6點，你即刻就走冇可能㗎。第二朝瞓醒走，但係我覺得咁樣似乎太急啦，咁應該係再住多晚。如果真係住多晚，轉酒店啦，轉過嚟呢邊啦，係好闊啲啊，陰公。至於我要去，好似就係呢個喎，我就係呢個㗎。因為導航軟件講行前邊，咁但係個方向係一樣㗎嚇，方向係一樣嘅。喂，呢邊應該就商業區嚟啊，江西銀行呢啲咁樣，喺廣州都有江西銀行嘅。仲要勁啦！咁你就知啦嚇，幾唔識都知道，工商銀行總行啊，江西省係嘛？係啊，省分行咁就係即係呢個省裏邊嘅總行嚟㗎。咁就最大㗎啦嚇！呢度應該係最大嘅商業區嚟嘅，我認為應該冇認為錯啦嚇。嗰度睇唔到啊，因為嗰度交通管制好嚴格㗎。咁呢邊過到嚟咧，就見到嗱好多電雞㗎啦嚇，都係咁㗎啦，都係一樣㗎啦，同所有大城市，同深圳同廣州一樣，都係連穿連插㗎啦。咁即使呢度係商業區都好啦嚇，萬象天地係嘛，咪就係呢度啦。咁前邊嘅商場係睇下我咁晏嚟有冇嘢食啦，食到10點都冇所謂嘅嗬。哦，其實呢邊啊吉子酒店啊300幾咋，係嘛？有雙床房，起碼有個雪櫃先啦。大床房，哇！一雙床房就貴啊，定冇雙床房嘅。哇！雙床房500幾，咁如果係平啲，雙子塔。如果真係搬過嚟呢邊住，哇！冇雙床房啊，枯晒啊，多啦嚇，行咗再講啦。咁呢度咧就係萬象天地，即係唔係一個商場韞住晒啲人嗰種嘅，都係萬象集團嘅。即係早幾日我哋去到有少少太古里嗰種感覺咯，呢度仲有亞朵添。洋人㗎啦，萬象就係深圳嘅，係啦。咁下邊咧就係餐廳，我哋落去下邊睇下，都幾超喎嚇，又有咖啡店咁樣樣。不過呢啲夜晚黑先超嘅，朝頭早咧報晒啊，你嚟啦！有得好似廣州咁涼爽呢幾日係冇嘅。先頭咧睇啱嗰個唔係 KFC 野果啊，雲南菜啊，好似幾好喎。同埋唔算多人喎，帶啲狗狗嚟啦，行下先，唔使咁急。裏邊仲有商場室內部分。雲南酸菜我唔係好中意食呢一樣嘅，隔離仲有麵館，呢邊就雲南菜啊，如果冇記錯就應該係嘅。裏邊唔算多人喎。唔多人有唔多人好嘅，都唔係喎，都多嘅。呢個係食西餐牛扒啊，係嘛？奶茶店啊，天一天婦羅牛排飯，呢啲冇理由嚟呢度食嘅。漢堡、西餐、燒烤、小吃都有。但係好多人咯，裏邊係。好多人嘅日式嗰啲嚟嘅，佢應該係點咧？似咩咧？似嗰個日式啊咖喱，唔係咖喱，嗰啲牛飯煎咗嘅，擺個飯面嗰啲，即係去到黃沙嗰度嗰間咧，係啊，好多人啊，睇嚟好受落啊喺呢邊。呢個係法國菜啊，呢個係食三文治嘅。隔離韓國菜啦嚇，咁同埋呢個俾帶狗狗入嚟嘅嚇。呢個係食咩啊？呢個食啫啫煲啊？肯定唔食啫啫煲咧，食 pizza 嘅冇人啊 brunch， brunch 意大利係。呢個係川味壽司，都幾舒服咯睇落。餐廳都幾好喎 ，Boots。
好多都係用英文嘅，係啊，好多都係用英文。但係呢個係食咩嘅咧？呢個之前冇睇過。哦，呢啲健康好健康嗰啲啦嚇，太健康唔啱我。原來呢度仲有江西菜，上邊係咪寫住大食包嘅喎？佢應該講係裏邊嘅啫係嘛？我會揀翻戶外呢啲嘅。哇！仲有靚女喺度化妝添，同埋咖啡 brunch resort，即係飲咖啡㗎啦，係嘛？啊 resort 唔係 resort 講錯，後生喎嚇，呢個多人嘅。呢個係食鐵板牛扒餐，係嘛？呢啲冇必要。嗱，如果唔喺廣州有嘅咧，其實我係會食呢個。呢個真係夠多人嘅，咁算啦，我去翻食雲南菜行過一輪啦。呢度仲有呢個應該係嗰啲燒鐵板燒，我估應該係，但係裏邊一台客，仲有飲茶，唔係飲茶，江西風味，哇！啊，仲有好多室內餐廳，不過唔行啦。啊！呢度咁夜都仲咁多人，室內行下先啦，因為呢度有冷氣。啊，呢度旺好多，又唔係咪啲餐廳更好咧？我唔知，但係咧冷氣啊，肯定係更好㗎啦嚇。呢邊會有啲咩咧？賣麵包嘅。嗱，而家已經8點半啦，都一樣咁多人㗎喎。麒麟茶呢個喺都有㗎，喺永慶坊係啦。仲有外帶壽司。都差唔多賣晒啦，和府撈麵啦，冇人食和府撈麵嘅，呢啲就一般啲啦。但係和府撈麵好多人，好多人生滾牛肉米粉，仲有關東煮添。對面呢度咩日式簡餐？日式簡餐啫咩？小火慢燉兩小姐滷肉飯咯，就係寫住滷肉飯咯。我基本上就係望過啦嚇，室內就係咁嘅啦。仲有辣麵，係啦，江西麵，嗰啲咖喱味好濃。咁啊，如果呢個商場咧能夠再近地鐵站咧，更好。嗱，嗰度寫住地鐵大廈站，其實係行得幾遠，都幾遠嘅。咖喱飯嘅日式，喂，都多日式嘅嘢嘅喎，多嘅喎嚇，大家眼見都幾間啦，係咪？而且多人嘅喎。哦，呢個食意麵添。呢度嘅意麵係咩價錢咧？39蚊呢個係燒鵝意麵啊，雞扒。牛扒68，喺雲南菜好啦。佢呢度係寫晒有啲咩餐廳啊，關東煮，同埋話呢個好似似唔似啊？似咧。原來呢度係一個影相打卡位嚟，係我嚟之前我都睇過，有話喺小紅書睇見呢個雙子塔啊，佢哋南昌嘅雙子塔，不過就唔係好高嘅嚇。我愛南昌，係咪？呢個應該影相打卡位嚟嘅。雙子塔下邊食雲南菜啦。個餐廳8點半啊，記住。咁啊，後生居多喺度傾下偈啊，因為有冷氣啊嘛。咁啊，講下感情事啊咁咯。至於我哋咧就係點餐啦嚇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茶嚟㗎。呢個不需要跳過啦，梗係我梗係寧願要冷飲好過啦。有冇咩特別係要食㗎？都未點餐啊！如果又唔知食咩咧，就可以向社交平台請教一下啦。完全唔識，哇！聽都未聽過辣子胸口肉。和牛串，有少似上次一串串嗰啲啊。
牛肋排、雞翅、烤玉米、小食，招牌菜啦，酸湯魚我係唔食嘅，唔關貴唔貴事。呢個米線啦，咁得意嘅喎。烤雞又驚食唔晒，冰淇淋玉米巴係咪凍嘅咧？係凍嘅，咁啊就咁嘅嘞喎。呢個咧，呢個係都係睇人哋相好過啦。呢啲咁樣嘅喎。飲品方面有呢啲馬黛檸檬茶，喂試下係咪阿根廷人飲嗰啲馬黛茶啊？但係撳唔到佢，撳唔到啦。咁鬼熱，梗係飲啲，仲有酒水幾百蚊就冇必要啦嚇。咁我點咗個呢個菇菌飯，唔知咩味啦。初方考慮咧都係其實唔食飯啊嚇，費事夜晚食咁多主食啊，食呢個，同埋呢個唔知點解變咗3杯。佢上3杯就好笑啦！呢個咧食炸雞啊，係咪炸雞啊？係，我咧就已經打卡咗第5呢個嚇。原來咧呢個秋水廣場音樂噴泉啊係咁㗎。佢咧原來每晚7點半啊，8點半應該啱啱就開始啊，所以咁多人啊。但係咧喺9月份咧就檢收啦，咁即是話放假之後就會停咯。咁啊第2咧就係呢個摩天輪，我就未去嘅。咁啊隔離亦都近萬象城，唔知夫人去唔去啊？咁雙子塔就我而家呢度啦，同埋仲有呢個，佢睇唔到，嗰度冇寫嘅。我咧就住喺呢個位呢度，但係佢冇寫，可能呢啲都係萬壽宮係啊，南昌歷史文化街區啊，咁咯。咁啊，如果聽晚嘅話，可能同老婆去呢個蝦母街啦。蝦母街通常我哋廣州人會叫做好近我哋住嗰個酒店啫嘛。咁然之後再翻去酒店摩天輪，到時先算啊。唔識咧就睇社交媒體啊嚇，同埋仲有滕王閣嘅50蚊門票啊。跟住摩天輪就50蚊半個鐘咯。萬壽宮啊，2樓呢度，怪唔得時候咁多人啦。8點以後啊，拍照打卡攻略啊，原來係咁嘅。咁啊到咗啦嚇，攞條棍咁樣飲嘅喎，有2條添喎，仲要呢個叫馬黛檸檬茶，係我飲過最貴嘅檸檬茶之一。同香港嗰啲凍檸茶最大區別就係佢嗰啲茶底唔係紅茶底咯，檸檬都係嗰啲檸檬嘅嚇。影相靚，影相好靚，哇！嗰粒冰好大，落嚟到呢個啦，我真係唔敢點太多嘢食，因為其實而家已經係早㗎啦，嗰啲咩麵啊、主食啊嗰啲唔敢食啊。我留意到之前我哋咪去食海鮮大餐嘅，其實嗰晚都食咗好多嘢，不過我忍住冇食飯啊，淨係食咗少少嗰種麵咧。夜晚咧真係唔食主食㗎，好㗎，因為冇咁辛苦啊。翻到我哋嗰一日，我食咗好多嘢㗎。但係唔覺得話好頂住啊，好辛苦啊嗰種感覺咯，係啊，所以夜晚盡量忍住唔食主食啊。而家同老婆講，就算係咧都係一啖嗱。如果係再緊要啲，好似以前容祖兒咁啊，佢話好多年冇食飯啊，咁啲點解咧？佢話真係想食飯咧，就食啲飯落個口度含住煮一煮啲味咁咪算啦。唔知而家仲係咪咁咧？我食呢個。因為我好勁啊，唔知出唔出到街啊！哇，好熱啊！嘢嚟，呢個係炸雞，係炸雞。雲南啲雞係咁樣㗎，紅色嘅喎，雲南啲雞係應該係雞嚟㗎，係嘛？
鹹甜甜酸酸咁樣，都幾特別嘅，有啲香料味。好嘢，我話食飽飽，都唔算食飽。我未食過咁難食嘅炸雞，都帶走嘅。我食咗2嚿，酸甜酸甜嘅，唔甜鹹又唔鹹，唔係好掂。即係我真係想唔打包就走，不過好似好衰咁樣㗎啦。就翻嚟商場行下，咁啊行到咁上下就翻去酒店㗎啦，都唔行啦。我以為咧會係好本地嗰啲美食居多嘅，但唔係咯，都係呢一種咁嘅。因為萬象咧其實係幾即係或者佢本島冇乜出名嘅牌子啦，我只能咁理解，我估嘅。仲係呢啲店啊，其實應該呢啲店唔應該出現喺呢度，不過可能我講多咗啦。呢啲係好平價嘅，係咪？我而家就趁住有冷氣，周圍漫無目的咁行下，行到咁上下就翻去啦。哇！好鬼多人啊！我等陣係會打車翻去嘅。上邊仲有4樓有嘢食嘅，有餐廳嘅，係我冇上去啫，唔係人哋冇。呢度仲有美食狂歡季，會唔會係前邊呢度就係有好多嗰啲美食咧？大燒烤咁？梗唔會啦，健身、賣麵包、牛奶公司、仲有盒馬先生喎。但係超多人，佢哋究竟係去緊邊咧？我反而好期待呢一樣嘢。究竟佢哋行緊呢個方向係為了去哪裏咧？去坐地鐵？好似唔係呢個方向㗎。去盒馬先生？唔係㗎嘛？呢度就盒馬先生啦，咁啊買水果都好，不過我唔買啦。咁啲水咪得咯，同埋佢哋就一個個拎住嗰袋咧，前邊啊就係話我話上次咧喺長沙咧睇住嗰個僆仔收後邊嗰個錢，我明明好乖咁排隊喎，佢就唔收我錢。後邊嗰個靚女都覺得好意外嗰間咧，嗰啲職員要去深圳再培訓嗰個咧，就係呢間咯。仲有呢個好有型嘅麵包店啊！連呢間都有啊！之前咪喺同阿爸阿媽去太古里見過嘅。呢個其實食咩嘅嚇？嫖下龍狗啊！韓國定係日本咧？定係扮韓國扮日本咧？我真係唔知啊！我覺得係扮韓國同埋扮日本嘅，我唔知啊！我真係唔識嘅。百年老店光緒，咁啊唔係扮㗎啦，中國嘅光緒9年嚟翻呢度啦，咁啊一眼望晒。咁究竟佢哋係為咗野人先生啊！你之前喺萬象，咪喺太古里咪同阿媽食過嘅，阿媽食得好開心嘅。不過真係好甜啊！佢哋呢個好甜㗎，但係開心嘅係食得。點解唔使咁多人排隊咧？我至於前邊啲人流就係去嗰度買麵包，佢應該係新開業啊，大特惠啊，我估㗎咋嚇。咁冇理由個個都嚟買嘅。不過我唔買啦，我就上翻。哇！個手扶梯，睇唔睇見啊？哇！個經理要扣獎金先得啦。咁樣喎搞到。仲有麥記牛奶公司，唔識啦，太飽啦。咁我都去翻地鐵大廈站，就翻去都係唔好坐地鐵翻去，我打車翻去算啦。因為嗰度地鐵行都幾遠，眼鏡鋪添。相信咧個商場咁旺係完全得益於放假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原因啦。放假呢個原因，所以咁旺咯。
要上翻嚟上邊一層啦嚇。咁上邊一層呢層賣下呢啲賣衫嘅，都係賣衫嘅。我喺呢度出翻去咧係好近地鐵站，或者出翻去打車都冇問題嘅。呢個商場咧都 OK 嘅，但係就真係可能本地嗰啲餐飲牌子少咧，或者我未揾到啦嚇。其實應該係會有嘅，咁同埋會離地鐵站有點遠咯。仲有海鮮大排檔火鍋。各位觀眾，聽朝見啦！如果我聽朝醒到嘅話咧，就去個早市，我就諗住嗱咁嘅，因為咧架車擺咗嗰度咧，我就唔敢行開嘅。一行開你俾人霸咗車位，我真係唔知點，頭都痕啊嚇！話呢個酒店咧，佢離嗰個景點真係好近好近，近到好凄涼嘅。但係咧問題就係佢停車又煩啦，裏邊啲衞生又馬虎啲啦，係啊！我見到上一手啲魚骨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喺餐廳食嘢冇問題，我都係咁做嘅啫嚇。竟然有魚骨啊，真係幾意外啊！咁停車又煩啦，呢度一般啲。對以上呢個牌子我都係比較有戒心。咁啊講下聽日計劃先嚇。聽日如果我一早醒得到嘅話咧，我揸架車去叉電，係啦。我搞到好極限咁啊！喺附近有個特斯拉，但係要好早咯。即係天光就去嗰種咯，係啊！如果醒到嘅話，咁然之後叉完電啦，擺翻去啱霸翻個位，咁啊去個早市啦，係啊！聽日先算啦，好嘛？啊，聽日見嚇，下個環節就係聽日㗎啦。住呢吉子酒店咪好咯，漢庭都好啊，即係如果要換酒店換嚟呢區都好啊。又嚟到水果時間，一個咧都係外賣哥哥送嚟嘅。咁啊用咗25蚊，呢度又寫住㗎啦。咁咧佢一點解電咁多咧？因為25蚊先至起送㗎，係啦。因為你送10蚊，人哋冇數圍㗎，係啊。哇，都幾多喎！咁咧從預訂啊到送到嚟，其實都耐㗎嚇，都用咗半個鐘。佢有冰㗎。怪唔得啦！哎呦，有個冰袋喺下邊嘅，呢個係西瓜，我係想食西瓜，哈密瓜就搭單嘅啫。拎開呢個冰袋先，哇！唔好喺辦公台食啦，因為嗰度個電腦撈緊片啊。哇，好企理喎！俾咗好多叉，甚至乎咧仲有濕紙巾添。咁佢有寫住隨心退，即係你覺得唔滿意咁，你就可以退嘅。咁但係通常我哋都唔會咁做，除非佢裏邊唔衞生啊，或者酸酸縮縮啊咁樣，因為唔好搞咁多。不過咧，先頭我訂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最後一單嚟啦，因為而家咧已經係截咗單，梗係人哋要手工㗎嘛，係咪？哇！個西瓜係11.9蚊，有個平啲嘅，但係就冇咁靚啦。咁呢個哈密瓜咧就10.5蚊。真係好方便而家，切埋送埋嚟。後咧我喺盒馬嗰度睇咗一輪，我爭啲想買嗰一盒，我冇睇到幾錢，但係咧個樣咧真係好衰嘅，即係揀完揀淨嗰種感覺啦。咁仲有咧，呢個西瓜咧係切之前佢就稱咗幾多錢先再切擺落去。哇！西瓜好好，試下呢個硬啲啊！今晚嗰度食得真係唔係太好。我打包翻嚟咧，仲擺咗喺度，應該唔會食㗎。講下下一個環節，下一個環節咧應該我會充電嗱咁嘅。聽朝我睇下幾點鐘醒啊？兩個時間段，第一個咧
中午11點鐘左右，因為我琴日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冇乜車嘅。咁但係如果我係好早醒咧，我就可以去到隔離嗰個充電嗰度充，好平。但係我唔係追求平㗎嚇，唔係話我要慳嗰少少早啲起身，唔係嘅。最緊要就係我醒得到，因為如果我醒得到5點幾鐘，假如5點，因為我今朝都係5點幾鐘醒嘅，瞓唔着醒咗，咁我就去快出去充完電翻嚟，應該仲有個位嘅，咁啊搏一搏。如果真係唔得，搞唔掂，咁咧我就唔充住，到中午11點鐘先充電。咁啊大概聽朝7點鐘左右，因為就去食早餐，我揾到一個好地方嘅，係市場嚟嘅。咁但係問題咧就係，第一我要醒到啦。點解我要7點鐘去咧？就係因為冇咁熱。食完早餐行完翻嚟，再充電。咁啊下一個環節見啦嚇，下一個環節。而家係朝頭早7點半都未夠啊！咁咧，我已經嚟到呢個早市啊，即係早餐嘅美食街啊！哇，好鬼多人喎！已經咁樣啦，不停有客人落車嚟食早餐啊！咁啊，其中一個原因，我認為都係因為天氣熱，同我一樣嚟早啲食嘢嘅啫嚇。咁呢度咧有咩好食咧？我睇下邊度人多，呢個叫大士苑老街，有煙火氣喎嚇。豆漿係要飲嘅，我知道，不過我行下先，唔使咁早。豆漿可以，因為點解咧咁嘅粉咧拌粉，佢哋叫做好鬼辣嘅，咁啊一定要有啲豆漿配，因為凍啊嘛先得嘅，或者豆奶咯，你哋喜歡嘅話，又買辣椒醬啊，江西辣椒醬好勁嘅。佢哋好食得辣嘅，據說咧全國啊，咁其實咧就係四川啊、重慶嗰啲咧，其實唔算辣㗎，係香嘅啫。最辣咧就兩個地方，一個咧江西，一個咧貴州。江西最勁嘅應該係，我都有啲本地嘅鋪頭㗎噃，喺度賣啲微料係嘛，夜晚應該會更熱鬧啊！好多鋪頭都收咗工，呢個仲要能上高鐵添，薄荷涼茶嗰個能上高鐵應該係酒嚟㗎，係啊，下酒菜啊，我仲打埋一嚿狗嚟添。呢個係賣茶飲啊，叔叔喺度。咁同埋咧，仲會有好多啲江西粉賣，話開得車入嚟嘅咧，嗰個遊客嚟嘅呢啲應該係，但係佢呢度係唔俾車入嘅，可能未夠鐘啦嚇。嗰啲粉咧，江西嗰啲粉咧，一浸咧發起咧咁去煮。不過其實我唔係好中意食，唔係味道問題，係我自己問題啊。係因為太難消化啦。先，我已經係揀咗幾間，因為嗰啲拌粉咧，即係撈粉啦，我係會食㗎嚇。真係好鬼多人喎，個個都一袋咁樣拎住㗎喎。媽咪就同阿仔仔講啦，我哋要買嘢食，不過樣樣買啲就得㗎啦咁。同埋我認為朝頭早嚟會好啲㗎，唔關熱唔熱事，而係咧夜晚咧好多都係呢啲鋪頭，呢啲就冇必要啦嚇，係咪？冇必要啦，係嘛？啱唔啱啊？因為反而咧朝頭早啊，可能仲會好啲。本地人都食㗎喎，係嘛？大家知唔知點解南昌人啊、江西人會咁食得辣咧？因為咧，佢哋呢度啊，以前啊，講以前咧，鹽啊比較少啊，咁啊冇鹽唔得嘅，人體維生素，咁所以咧佢哋用食辣嚟補充咯。呢間多人啊，都冇位。老道粉麵館，睇下先，仲有呢個係呢個冇得嘈。咦？呢一間就最誇張啦嚇，咁樣排隊嘅喎，佢係
入去食呢還是係買酒咁嘅咧？嗱，唔食都睇下，排我就應該唔會排噶啦。睇下都好啊，係咪？好，而家7點半就已經咁樣排隊啊！個老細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做到哦，白糖糕啊賣，就唔辣嘅呢一種係，所以特別受歡迎。唔知啊嚇，排隊排到咁嘅咯喎，開埋啲電雞過嚟排隊，勁喎！有少少似我哋廣州嗰個生煎包，係咪？但係生煎包咁早都未有咁多人嘅。餓了。嗱，呢啲咧應該就當地人唔會嚟食㗎啦吧嚇？係啊，係賣白糖糕啊，睇清楚啦嚇，上邊係有寫住㗎。白糖糕喎，有機會試下先啦嚇。前咧當然都簡單做下功課，小羅子湯店啊。呢個係麻糍啊，油條，但係嗰個上邊寫住嗰個係豆漿嚟嘅喎。咁同埋有冇本地人咧？係有㗎嚇，係有㗎，唔係話全部都係遊客喎。咁啊，先頭講嗰個雞蛋咧，即係嗰個豆漿啊、油條啊，咧就係呢檔啦。唔買都睇下啦。我們11點去那個九元買。已經唔算多人㗎呢度，其實仲有呢間又係先頭喺社交媒體推薦嘅喎。呢度行下先，好多檔都係會有賣嗰啲豆漿啊，凍豆漿啊，冇位揾唔到咪呢間咯，得唔得？遊客店，但係光猛喎，勝在點鐘開門就已經咁多人㗎啦。呢個係一個早餐店嚟嘅，佢係food court啦，你就當係去睇下有冇位再點嘢，或者成日點好嘢再揾位啦。有冷氣嘅，但係唔算話勁凍嗰種咯。哦，喺呢度點餐，有冇位㗎？佢呢個理念幾好啊嚇，food court 啊嘛，咁你揀啲嘢食，你咪坐低咯。不過冇位係，哇大佬7點半啊依家，係冇位。我咧係食嗰啲粉啊，食完咗，食嗰啲拌粉啊。啲咧佢又唔會話食完坐喺度慢慢嘆嗰種嘅，其實都可以搏一搏，但係真係好多人，同埋咧冇冷氣啊，係啊，啲冷氣係無限接近零嘅，會唔會呢度舒服啲啊？係唔會嘅。嗱，你睇個生，佢唔係喺度食煙仔喎，佢係吹冷氣喎。哦，裏邊呢度都有位。我早餐到咗啦，呢個係拌粉啊，咁15蚊，因為你可以淨係單點嗰啲叫做冇肉嘅，點啲肉啦係嘛？唔要肉咧4蚊嘅啫。咁啊，如果嗱，我認為啊最佳嘅食嘅辦法咧，就其實首先佢呢度咧唔介意其他客人喺外邊攞餐食入嚟嘅，咁食飽之後咧，就算你擺低佢都冇問題啊，咁得意嘅喎嚇。因為我睇見咧，職員姐姐都會執人哋食剩其他餐廳嗰啲嘢嘅。咁咧最佳嘅食用辦法咧就係喺隔離檔買油炸鬼啊，買嗰啲咩
諸如此類啦嚇。入嚟呢度坐住食，因為喺呢條街度食咧係食唔到嘅。你呢條街度食嗰啲油炸鬼咩？咁啊食完自己執翻啦嚇。又或者你又使多啲錢啦，係咪？至於我呢個咧牛肉拌粉啊，係15蚊啊。咁我講咗味道先，再講其他閒話啦嚇。我係揀微辣嘅，但係因為佢都知道自己係多遊客㗎啦。微辣，哇！已經好接近我人生食過嘅辣啦嚇，我人生食過最辣㗎，係微辣啊！我微辣都咁啊！咁我一定食唔晒，唔使問。係，佢係辣到個胃受不了，會抽筋嗰種感覺，好辣嘅。通常兩種會咁嘅，太凍或者太熱，一食落去就已經受不了嗰種啦。咁但係啲粉咧就好滑嘅，真滑嘅，同埋我係好中意呢種粉嘅。其實佢唔辣咧，我係會好中意嘅。不過你冇得揀唔辣嘅。咁第二啖就會好啲啦。咁但係咧，就要小心咬嘅時候咧，咬得太快又唔得喎，唔係咬得太耐又唔得，因為佢會辣噶嘛。咬得唔耐咧，咁吞落去咧就會頂住個胃。嗰個牛肉幾好喎。佢個牛肉咧，佢啲牛腱嚟㗎。而且部位仲幾靚添，係啊，其實唔辣就非常之好，不過唔辣都冇人食啦。如果喜歡食辣嘅，一定好喜歡呢個。啲花生都幾脆，就係塞拆咗咧，就係先頭應該喺嗰度買個豆漿，或者最起碼買支水，再唔係買支可樂都得。個牛肉好靚。好，咁咪一路講下啲閒話啦。講下先頭排隊嘅情況咧，極其混亂。佢仲用80年代嗰套方式，就係你先要去買飛，俾完錢之後咧，有兩種方式，第一個數碼俾錢，咁你自己落單啦。我係用呢種方式嘅，揀你喜歡嘅啦。第二，你叫話老闆娘幫你落單，冇老闆娘落完單俾錢啦嚇，我冇用呢種方式。咁但係如果用我種方式嘅啦，俾完錢咧，你就打開嗰個界面俾阿老闆娘睇，老闆娘咧揾翻嗰張單俾你，咁你揸住張單咧就去嗰度攞你嘅餐食。咁你就不能夠直接去嗰度排隊攞餐食嘅，如果唔係人哋唔俾你咁，因為至少從衞生嘅角度睇咧，又或者怕出錯餐啊，咁啊都講得通嘅，係嘛？咁亦更加不可能收現金，即係大家先頭見到撈粉嗰個環境係你再去收現金，其實真唔衞生嘅。咁但係咧就會出現一啲問題咧，就係我排咗去攞麵嗰個攞粉嗰個隊。排到一半咧，又要翻去掃碼，好彩掃得到個碼，然之後俾完錢咧，我以為就接住去攞粉得啦，唔得嘅。有好靚女提醒我話：靚仔你咁樣唔得，你要買老闆娘嗰張飛啊咁樣，又要阿老闆娘喺個雲咁多飛裏邊揾翻我嗰張出嚟俾我。有啲佢仲要 serve 緊其他客嘅喎，又或者有啲本地客俾現金，精彩到不得之了。咁啊導致一種後果係咩咧？排隊攞嘢食咧，後邊嗰啲人咧就以為我打尖。咁好正常啊！比如我睇見都會覺得係打尖條契弟咁衰打尖嘅身光頸咧，即係我啊咁啊，梗係唔係啊？就係因為呢一種咁樣嘅制度導致啊。其實最好嘅辦法就係掃完單出個 number， 好似麥當勞咁逼啲職員自己睇188號攞餐走咁咪得啦，我就188號啦。嘢食係真好㗎嚇。第二，冷氣喺我頭頂有把風扇。而家坐緊呢個區域咧，其實佢哋職員食嘢嘅地方嚟嘅，因為 food court 唔係淨係得一個老闆嘅，
咁佢職員要坐喺度食嘢噶嘛，咁啊啱好有個職員行開咗，咁啊就有啲風扇俾我吹下，哇好鬼熱，即係佢唔係悶熱嗰種，佢係冇冷氣咯，你入到你屋企冇冷氣嗰種感覺咯。咁即係我哋廣東實在好啊嚇，因為你冇冷氣係冇辦法做生意嘅，同埋啲電夠多啊，核電站多啊嘛，我唔知呢邊有冇核電站啊，唔掂，個冷氣唔掂。係好彩室內比較涼爽，不過咧個牛展就好掂，個粉如果冇咁辣嘅話都會好好。牙齒嗰度仲有坤哥喺度工場，嗰邊咪打緊雞蛋咯，係嘛？開緊料啊！大家知唔知我講緊邊出電影啊？阿坤哥。應該係開嗰啲粉去，我睇唔到做咩。啲餐廳係真係有本地人喺度食嘅，係真有㗎一個。嗰個姨咧先頭就係佢俾現金啊，因為俾完之後咧佢又覺得即係佢未攞餐都冇問題喎又。呢個可能就係咁樣排隊嘅優勢啊。咁佢又覺得要改喎，要褪翻一啲嘢出嚟，可能佢唔要牛肉啊，我估啊，又退翻2蚊俾佢個老闆娘重新出個單。咁係本地人嚟，因為佢講嗰啲嘢我一句唔識聽。料係好靚嘅，即係新鮮啦，唔好講靚啦嚇。啲花生又係脆嘅，啲牛肉咧又係滷水滷得好好。第一啖好辣，後邊可以接受到，不過我一定食唔晒。咧越嚟越鬧，而家先啱過8點嘅，咁我決定咁㗎，我決定咧再買啲小食翻去酒店食，因為第一呢度冇餐做啊，就好似呢個咁，其實我好想食。第二咧就係真係熱啊，你喺熱到個老細。個油炸鬼好耐未食過，不如買個油炸鬼啊！呢度啊，係咪排隊咁喎？幾多年未食過油炸鬼啊？好多哇！不過咧真係好多電雞，好多遊客啊！好多都係要排隊嘅。咁你話排到幾時咧？我真係唔知啊！因為佢唔係話做好咗預製咁樣擺喺度，你要10條就攞啦嗰種㗎。佢真係逐條炸㗎，咁但係明明油炸鬼已經炸好㗎啦，我又好想知啦。咁嘅原來豆漿咧就唔使排隊，不過我唔係淨係買豆漿，我係會淨係買個油炸鬼同埋豆漿咯。仲要寫雞蛋油條啊，咁啊更加要排隊啦。佢應該唔係塞隻雞蛋入去，而係嗰個油炸鬼係有混入啲雞蛋去製作嘅啫，係咪？人龍終於喐啦！哦，原來老闆娘有冇擋住咗啊？老闆娘喺度收緊銀啊！本地人啦，真係有本地人啱買完嗰2嚿豬肉，你斷估遊客都唔會咁做啊！哇，又有車入咁嘅喎，又有電雞喎，喺呢度極為混亂啊！真係。阿靚仔似乎有斬獲啦，就係咁買咗咁樣喺度一路行喺度食咯。真有本地人買嘅喎，邊有遊客買咁多㗎？試下算㗎啦嘛，怪唔得咁多人排隊咧。老闆娘咧營銷個鬼才嚟嘅，其實佢咧見到客人多咧，佢就會快手咁賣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如果見到客人少咧，佢又會等一等先，即係形成到一種咧排隊嘅景象啊！咁佢絕對唔會令到嗰條人龍咧太過誇張，但係咧又必須要有人排隊喎。好叻嘅，呢個一個門學問啊，一門藝術嚟嘅。咁啊，差唔多到我啦，我唔係好多，原來嗰個豆漿咧係有其他味道㗎，我揀原味得㗎嚇。嚟到我呢度啱油炸鬼賣晒，咁啊都好嘅，新鮮炸出嚟嚇，邊都開始多人。我已經攞齊我嘅嘢啦，再嚟咧呢度咧
呢度咧小籠包，呢度咧又係排隊嘅，呢個唔排啦。哇，好誇張啊！佢排乜嘢咧？油條包麻糍，我啱先睇過嗰個啊。哦，佢係咁樣嘅。買個小籠包先啊！小籠包呢度應該有現成嘅，我買咗個啦，全部都係攞個袋裝住嘅。我飲咗個豆漿先，因為凍嘅。呢度仲有幅牆，啲人喺度影相添嘅，真犀利！呢邊咧就係市場啊，我都膽粗粗又過去睇下豆漿，俾我飲咗啦。咁啊係好舒服嘅飲咗，因為咧夠凍。不過嗱，就先排除呢個因素，其實都 OK 嘅，2蚊好似係。係2蚊，咁唔甜嘅，唔甜，好輕微嘅甜，同埋係飲得到佢裏邊有嗰啲豆漿嗰啲渣，即係嗰啲未過濾乾淨嗰啲少量嗰啲咧，同埋係有豆味嘅，幾好嘅。會就係一個市場咧，係嘅。我仲有小羅子湯店，又係行前10米啊，即係先後嗰個喎。我呢度仲有賣蟋蟀嘅添。一個旅遊區隔離就有個市場，以前就係嗰啲鋪頭就喺呢度出嚟，唔出奇喎嚇。咁啊賣鴨嘅，佢哋唔會劏雞嘅。我賣蓮花都有，定係荷花咧？哦，仲有發糕賣啊，冰糖發糕啊，咁樣賣啊！佢哋係中意食魚嘅。仲有蓮蓬，呢個應該係極為狹窄嘅呢條路，但係都有啲遊客，不過都係以本地人居多嘅。哇！仲有田雞啊，幾生猛，好似現場湯，現場都幾大喎。嗱，買嘢我就唔買嘅啦，純粹係睇下嘅啫。真係有本地人嘅喎，知嗰度仲喺度霎氣緊添。哎呦！蓮藕、香蕉、榴蓮其實都係大同小異嘅，同我哋廣東可能有啲特有啲嘅啦。喺我哋廣東嘅蔬菜啊，廣東好少咁樣擺個辣椒喺條街度賣嘅，佢哋呢度冇嘅。呢個唔知係咩嚟嘅，喺度翹緊啊，老闆娘。熱鬧喎，你咪話喎嚇。佢唔係好大嘅市場，似地我哋廣州西華路啦。哇！你咪話喎，唔係唔大喎，好大喎，係啊，好大下喎。呢個就係嗰個湯店啊，唔似啱先嗰個嘅。哦，就喺呢度嗱咁嘅。啱先我咪食拌粉嘅，其實佢應該係個創始店就喺呢度嚟㗎。係啊，其實應該識食就嚟呢度食嘅。不過哇，熱到咁凄涼，就喺呢度啦。哦，先頭嗰個分店嚟嘅。咁就坐喺路邊食咯。我咁樣坐喺路邊食完之後，一路飆住汗，一路睇下啲市民喺度買菜，幾過癮啊！我哋旅遊咧，其實就係想睇下呢啲嘅啫嘛。如果你匿喺酒店咧，嗰啲叫度假；呢啲咧旅遊嚟睇下當地人係點樣生活噶嘛。食啲乜嘢嘢㗎嘛？買點辣椒咯。行過就話買點辣椒啦咁啊！今天比昨天還早。起滿了電動車。我呢度仲有教堂添。係啊，清中堂基督教嚟嘅啊，清中堂。我都係時候翻去酒店啦，因為一來天氣熱啦，人亦都越嚟越多啦。阿姨仲喺度買菜啦，咁啊同埋仲有架車入嚟嘅。哇！呢度仲繁忙過我住嗰個酒店嗰度啊！哦，呢啲咪當地人生活嘅地方咯，係嘛？哦，仲有呢個送貨道咧，呢位阿生入得到去就真係叻啦！佢出嚟定入去咧，真係唔知。
入得到佢就叻啦。好啦，又嚟到酒店房間美食時間啦，因為外邊實在太熱啦。其實咧，各位觀眾都可以學下我咁嘅，真係嘅，真係嘅。你覺得如果係房間食唔好嘅，咁你咪外邊大堂都有地方可以供應到嘅。好多酒店得全季，至少全季係得㗎嚇。呢個咧大堂嗰度買嘅。至於呢個咧就油炸鬼，啱啱新鮮炸好嘅，炸好冇10分鐘啦，係啊。可以嘅，係真係幾好，同埋佢價錢一啲都唔貴，佢只需要2蚊。嗱，呢條係1蚊，呢條俾我咬咗啖咧，未咬之前都係1蚊，好經濟實惠。但凡如果佢有個座位坐嘅咧，就唔知呢個價錢幾好嘅，同埋唔算好油膩啊，係真係我哋細個食到嗰種感覺嘅。咁至於你話有冇油咁，梗係有啊，因為睇住佢現炸㗎嘛。我攞張紙巾先。我原先咧以為佢係炸咗擺喺度嘅，我啱先仲話老闆娘特登抌雞拖慢嚟做，原來唔係啊，我錯怪咗人哋啦。佢真係炸好1條或者3條啦，炸好擺出嚟，炸好擺出嚟，擎一擎先。因為咧太急等個袋又唔係好嘅，咁佢係擎一擎嘅，係有嗰種咬落去咧煙韌嗰種感覺啊，少少燶啊！呢啲配粥啊 ，very good， 非常好。我好耐未食過咁靚噶，同埋佢唔係好大條嗰種啊，佢係幼身呢種嘅，同埋因為冇辦法影到俾大家睇佢到嘅。師傅整嗰啲油炸鬼咧，就係我哋細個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咧？嗰啲師傅整油炸鬼，佢係一條麵發好咗啲麵咁，然之後慢慢切，跟住唔知點樣拼埋拉長咁就等落個油鑊嗰度咁嘅嗰種嘅啊，認唔到，唔好意思。呢個好，呢個非常好。雖然咧佢係一個網紅店，但係做嘢出品絕對不網紅。包括先頭嗰個豆漿係，佢係好簡單嘅，就係2個字咯，簡單。咁佢個杯咧，佢唔係用大家見到咧，佢係一條咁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就以為要搣開個頭，咁咧佢唔係啊，個吸管咧有個3角形位噶嘛，一拮落去，啱啱就飲到，非常好。2蚊，唔係1半啊豆漿，凍嘅。咁佢有個喺個發泡膠箱凍住攞出嚟，又唔係勁凍啦，好悶喎。油炸鬼食完到呢個包，咁啊呢個包咧佢係會有6粒嘅，咁啊每一粒咧係咁嘅，佢話係會灌湯嘅，咁樣嘅。OK。咁咧8蚊嚇，咩1.2蚊啦？你當係我要睇下點樣接住先，如果咪會爆出嚟喎，會唔會咧？唔會，我咧就唔用油炸鬼啦。當然亦都有可能係第一個係咁啊，現場食會更好，因為咧佢唔會一咬出嚟爆晒汁，同埋個皮雖然手工係好靚，係真係人手做嘅，真係人手做嘅。不過啲皮比較厚，唔係好薄嗰種，但係佢又唔係老面嘅喎。咁同埋咧，可能係先頭嗰個嘅問題嘅。嗱，呢個應該係有汁㗎，係嘛？唔係我嘅手震係我係特登震俾大家睇嘅嚇。咁但係咧，你一個等晒落去咧，就要好有技巧嘅。
有汁但唔算爆汁。相比之下，我更喜歡先頭個油炸鬼更多嚇。呢個就飽肚咯。不過8蚊唔貴，唔貴，真唔貴。冇紅街喎，係嘛？好啦，接落嚟咧講下我計劃先。一架車咧未充電嘅，咁咧我就諗住咁。如果中午咧我見到啲車出晒去嘅話咧，我揸架車去充電。因為其實我唔係驚架車冇電，而係驚兩樣嘢。第一，佢喺太陽底下暴曬，不是太好。有機會啊，我等翻嚟裏邊呢度停車。第二就係擺外邊咧頂住條路啊。咁啊，充完電翻嚟冇位咁啊弊，咁啊所以就唔充住，因為其實啲電都夠嘅。咁睇下點計劃啦，睇下夫人，因為我覺得佢如果佢今晚嚟到食個宵夜，第二朝佢早個走，好似無謂咁樣。睇下會唔會住多晚？不過住多晚嘅話，我哋應該唔會喺度住嘅，可能轉個地方啦，即係最起碼個停車場大啲嘅啦。因為喺呢度出入其實都係要打車，同埋琴晚咧同阿的士哥哥傾過，哇好勁！佢喺珠海做過工嘅，嗰啲廣東話好熟嘅，佢仲喺廣州讀書嘅添，係喺江南西混跡過好耐啊！佢話咁咧，佢俾我嘅建議係第一去一個叫做洋子巷啊，食嗰啲路邊小食嘅，應該今晚會帶夫人過去，呢個第一個。然之後就翻嚟酒店呢度附近行完咁就夠啦。聽朝瞓醒覺，其實係會早啲起身好嘅，喺江邊行下，行完之後咧就酒店有早餐，但係可能未必會食，咁啊到時再算啦啊！因為夫人嚟到咧，佢又唔似我咁早起身嘅，佢9點先至叫做清晨嘅啫。咁如果聽日我哋係換酒店嘅話，我哋就冇咁早走。我哋就會可能12點之後先退房。咁但係如果唔換酒店即刻離開南昌呢個城市嘅話咧，11點鐘就最遲就要出發㗎啦。因為去到贛州，譬如話去贛州咁先算啦，往南行都要4個鐘，加埋充1個鐘頭電，再加埋架車就要再充電嘅話咧，其實就幾耐嘅嚇。咁啊，聽日先算啦嚇，啊食埋個包咧。仲有一個事情，呢個房間我啱啱嚟嘅時候聞到一陣噏味。琴日出完去翻嚟，打開房門又聞到。咁今朝咧我就咁樣，呢個洗手間便便啊裏邊關咗門，咁就冇味。咁佢應該係嗰個洗手間，即係淋浴間嗰個抽風啊。可能唔知樓上樓下有啲味嗰陣時係點咧？佢係噏味，佢又唔係臭味，咁我就退房啦。係啊，佢又唔係。咁啊關咗，今一次食完早餐翻聞到嗰陣味，哇！呢個包好流啊，我食唔落去嘅，係好流啊，仲流過先頭所有加埋嘅，係。咁好啦，下個環節見嚇。